大家好，我係蔡師傅，今日咧嚟到建造業議會喺九龍灣嘅零碳天地咯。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咧，我哋有個叫做建造業師友計劃咧，咁即係我哋導師咧要同學生咧出席4次活動嘅。咁今日咧就同學生咧出席呢個4S 科技導賞團過嚟咧參觀下我哋建造業嘅科技啦。咁4S 咧應該係一個安全嘅工地智慧系統啦。咁就入去同學生咧去睇下啦。咁啱喺零碳天地咧，亦都見到呢個哈道運動杯嘅訓練模式咧，係要咧報名參賽嘅人士咧先係可以入場嘅。一個 VR 閃避球咁喺門口聽到咧啲遊戲聲都幾好玩嘅。啱啱咧就參觀完展覽啦，咁佢咧就有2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首先介紹翻一啲而家創新嘅科技啦。咁大部分都係用咗一啲 AI 嘅鏡頭啦，咁甚至係一啲感應器咧，咁提示翻個控制中心咧，咁有邊啲安全嘅問題嘅。咁有介紹天秤個人防護裝備啊、靜音嘅電動工具啦。咁甚至咧佢有介紹咧，原來而家環保署咧係可以借用一啲電動嘅工具咁啊，免費嘅，用完咧係可以還翻俾環保署嘅。咁然之後第二部分咧就係介紹咧呢個零碳天地咧用咗一啲邊啲環保嘅系統啦。咁介紹咗太陽能板啦，咁啊有3種嘅。咁結尾嘅時候咧，佢又送咗2樣嘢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呢度鴻福堂嘅禮券啊，佢就俾咗2張嘅。然之後咧，佢就再俾埋呢個建造業工友嘉年華嘅一啲遊戲券啦，咁係鼓勵大家咧去參加呢個嘉年華嘅。今集咧就介紹咁多啦，拜拜。